Hello，大家好，咁快嚟到9月嘅中旬17號啦，星期二。咁今日呢期咧天氣都係有少少炎熱嘅嚇。咁呢個咧非常之靚仔嘅成色咁樣襯埋嘅嚇，可以襯埋嘅拼埋呢啲碎花仔呢、個今年咧就呢個五分褲咧就非常之 hit 嘅嚇，咁就可以遲少少，或者而家呢個 moment 咧都可以着埋對 boot 仔啦。咁秋裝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有馬分嘅牛仔褸嚇。咁呢個位係反翻出嚟就有啲 detail 位，你放翻落嚟都係長袖正常嘅嚇，正常嘅一個。咁成件事靚到一個點嘅，有啲朋友仔中意着 boot 啊成咧嗰啲咧就係非常之好，着波鞋都一樣得嘅，係啦。咁輕騎咧，可能會